近來好流行講咧，就係話一啲寶石係冇功效，而只係有寓意，成日喺嗰啲短視頻睇到噶啦。我喺度為大家講解，譬如我哋嘅班彩石，所謂嘅冇功效，我哋唔係愛嚟食噶嘛，梗係冇功效啦。你食落去身體發揮一啲嘅變化先叫做功效啊嘛。我哋班彩石當然有寓意啦，寓意即係話你咧生活會得到一個七彩嘅人生，會多姿多彩，變化萬千，會令到你沉寂嘅生活，會令到你得到一個新嘅光彩咁解。但係咧裏邊咧係有能量嘅，譬如能量咧係有心理層面同埋你嘅能量生活嘅層面嘅。心理層面咁，你帶咗咁靚嘅班彩石，你出到街人哋睇到問你。你都開心啦，人哋話哇你嗰粒班彩石好靚喎，你嗰粒寶石好靚，乜嘢嚟嘅咁又多咗人緣咯喎。咁跟住咧你自己佩戴住嘅時候，我哋寶石係有頻率嘅，佢嘅頻率咧係會令到你嘅氣場調和，從而令到你嘅生活質素提升。咁所以咧我喺度話俾大家聽，以我哋班彩石為例，我哋係有寓意有能量，但唔係話有功效嘅，大家記住啦。